好，阿 Jason 有朋友就问你，316啊，即系东方海外，即系公布完个业绩，其实即系派息都有一个即系唔错嘅派息啦，咁但系都有一个比较大嘅跌幅啦。咁话啊，而家可唔可以敲位买入咧？其实而家跌够晒未咧？佢就想埋嚟收息嘅。当然，如果你话斋睇佢嗰个收息嚟讲，个 yield 就好吸引啦，系嘛？即系你话一只航运股啊，咁佢个 yield 都去到成即系十几厘咁样嚟廿七计啦。厘系啦，啊，即系即系如果计如果埋你都计旧 OK，年系，如果你计旧年系。个派息啊，都到廿七厘啦。如果你计预测个派息，今年嚟讲都成15、16厘啦，咁啊绝对系唔差嘅。啊，咁但系其实都即系发现到点解话佢嗰日啊一宣布业绩之后，个股价会大冧咧？就睇翻其实佢旧年下半年啊，嗰个派息嘅比率咧，其实就 drop 咗落嚟啊！咁啊，由即系上半年100%，由前年都100%啦，咁跌到去下半年咧，得翻49%啊！咁即系换言之，佢哋管理层嗰个派息政策，会唔会有少少调整啦？啊，即系去到今年，究竟个派息系咪话即系冇大家谂到系咁乐观咧？咁啊，其次你话呢啲航运嘅企业咧，我觉得都个变数系几大嘅。啊，当然过去两年，大家好似又觉得话佢哋嘅运费不断升，就好似啊即系赚大钱咁样。咁但系呢一类都算系啲好周期性嘅行业啦。啊，同埋旧年嚟讲个运价升，都系因为好多啲防疫嘅政策啊，好多啲即系特殊事件去影响到啦。咁但系去到今年，会唔会呢啲嘅事件慢慢系修正翻啊，还原翻咧？咁啊，再加埋其实去到下年开始咧，啊咁全球嗰个集装箱货船嘅付运啊，个交付咧都会系明显上升嘅。啊，咁所以个运力供不应求呢一个局面咧，就唔会话真系维持好耐。啊，咁所以去到今年，我有少少担心个集装箱嘅运价会唔会有翻少少嘅即系整固啊？就算唔大跌都好，咁但可能都未必好似旧年啊、前年咁样咧再急升上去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问我呢啲航运股316咧，我自己相对就睇得保守少少。啊，即系我就担心你一啲都相对高嘅位置去买咧，到阵时就算你收到息啦，啊，咁但系当你嘅股价当你即系调整翻系即系一成咁样落嚟咧，咁可能分分钟你都系即系到蚀嘅，啊，即系你息都冚唔翻嘅，咁所以我暂时嚟讲呢只股份就唔考虑去买住咯。